朋友係生命中不可或缺嘅角色，無論你傷心、開心，朋友都會陪伴住我哋一齊分擔。曾經我遇上咗佢。哎呀，好痛啊！你有冇事啊？冇事，你係邊個啊？點解會喺度出現噶？我咪就係呢棵大樹咯。你明明就係個人，點會係棵大樹啊？你記唔記得嗰次你唔開心瞓咗我腳下面，最後仲要媽媽帶走你？仲有，你記唔記得每當你有願望嘅時候，你都會同我講。好啦，雖然你係一棵大樹，咁你會唔會好似燈神咁樣俾3個願望我噶？願望呢就冇啦，不過只要你唔開心，我隨時歡迎你嚟呢度搵我，因為我哋係朋友嘛。自從嗰日開始，我就同樹成為咗朋友。每當我有唔開心嘅時候，我都會同佢講。每當我悶嘅時候，我都會同大樹一齊玩，嗰度就好似我嘅樂土一樣。開心唔開心嘅日子，我都會喺嗰度度過。直到最近去到同一個地方，我發現樹，你去咗邊啊？你去咗邊啊？唔好同我玩捉伊人啦，快啲出嚟啦！我唔知道點解樹會突然之間離開。每一日我去到同一個地方，希望見到呢位好朋友出現，可惜最後都係失望而回。後來我畫低咗樹嘅樣，揾咗啲同學仔幫手，我發現鬧市之中根本冇可能揾到樹嘅蹤跡。原來大家對於樹都好陌生，就好似從來都冇出現過一樣。到底我呢位好朋友去咗邊啊？我真係好唔開心啊！最後我哋帶住失望嘅心情，再一次返返去嗰一度。我估你嘅朋友已經走咗啦，其實佢根本就唔係樹。如果係我哋喺度，佢又點會唔出嚟啊？你唔好咁傷心啦，我哋休息一陣再去搵過啦。哇，呢度真係好多垃圾啊！以前都唔係咁嘅。你頭先講咩話？我話呢度好多垃圾咯。唔係啊，之後嗰句啊。以前都唔係咁咯。啊，我明啦。你哋跟我嚟啊！我知道點樣可以搵到樹啊。雖然我唔知道咁樣做會唔會搵到佢，不過我都會繼續嘗試，因為樹本身就係無處不在，只係在於我哋有冇用心去保護周圍嘅環境，去愛惜我哋身邊嘅花草樹木同埋大自然。我相信只要用心，總有一天我會再次遇上呢位特別嘅朋友。